今日阿勇帶大家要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度距離會陽站係非常之近嘅，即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嘅。首先我要睇睇我哋呢個盤哦，呢個盤嘅話佢係做到3梯4戶嘅，咁樣我哋出行嚟講嘅話，基本上都唔使逼電梯哦，就會快速好多。特別係我哋啲後生人趕住時間上班嘅話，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哦。我哋呢度有而家最瘦個戶型就有88平方嘅3房2廳1廚1衛哦，然之後仲有個93平方嘅3房2廳1廚2衛1廚2衛哦。首先我哋而家先嚟睇睇呢個係93平方嘅，佢係做到3房2廳1廚2衛嘅哦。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拉過嚟呢邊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哦。隨住我哋個左手邊睇到就係我哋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嘅哦。我哋呢個廚房對出嚟出邊嘅話，佢呢度仲有一個4個生活陽台哦。我哋可以將個洗衣機啊咁樣放喺嗰個位哦。呢一排嘅話，玄關嘅話，到時我哋可以打造為一個鞋櫃啊，或者係酒櫃都可以嘅哦。呢個位置嘅話，到時可以做埋屏風哦，做埋嚟屬於屏風櫃，到時做埋或者係酒櫃都可以嘅哦。可以睇睇我哋呢度。有3米幾嘅客廳嘅一個開間嘅哦，就係隨住我出嚟個呢邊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嘅哦。我哋呢個方位嘅話，就係睇我哋出邊呢個馬路邊嘅哦。而家呢度啲價錢嘅話，毛坯嘅話就係6500蚊就可以攞下一個平方噶啦哦。所以嚟講，佢係性價比嚟講，佢係非常之高嘅啊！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次臥噶啦哦。呢個次臥嘅話都有12-13個平方哦，加埋嗰個飄窗哦。飄窗嘅話同樣都係開發商贈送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噶啦哦。客廁嘅話呢度面積都唔算細，都足夠用噶啦哦。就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呢邊嘅話，就係一個陽改房噶咯。陽改房同樣佢有一半面積，佢都係屬於贈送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啦哦。主人房嘅話，一入到門呢個位置，到時我哋可以打埋我哋啲衣櫃啊，加埋一個1.5米或者1.8米左右嘅一張床，同樣飄窗位都係屬於全贈送個唔納入面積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嚟睇主人房，同樣佢有配埋啲洗手間哦。但係如果係屋企有老人家啊，咁樣就會方便好多啊。而且我哋呢度距離惠陽高鐵站嘅話，就係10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噶啦，所以出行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呢周邊啲商業配套佢係非常之成熟嘅，就係1公里左右啊就可以天虹啊、大潤發啊都係附近呢度嘅，所以買嘢啊或者出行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特別係啲老人家哦，如果購買呢個房屋嘅話，就係非常之便捷咯咁樣咯。而家呢度啲毛坯價錢嘅話就係6500蚊一個平方嘅，而且首付嘅話就係幾千蚊就可以噶啦。後期預供嘅話都係2000多蚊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噶啦。我哋再去睇睇另外一個109平方嗰個單位啊。Hello， 而家我哋嚟睇到嘅話就係109平方呢個單位嘅，呢個單位嘅話佢係做到4房2廳1廚2衛嘅。首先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呢邊嘅話，就係入到嚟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右手邊啊，就係我哋一個入戶啊，可以作為一個小花園或者作為一間書房噶啦。我呢度面積嘅話都有5-6個平方嘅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呢邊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噶咯。呢個戶型嘅話，佢係做到南北通透嘅，可以睇睇哦。即係冇雙陽台，但係佢都係做到南北通嘅，咁樣個採光啊，同埋啲通風效果就會比較好好多啊。呢個主陽台望出去出邊呢個位嘅話，就係直接係睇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噶，可以睇睇哦。我哋呢個小區呢個社區雖然唔大哦，但佢啲園林做得都還算可以下噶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呢邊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噶啦哦。呢個餐廳位對出邊就係我哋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噶啦哦。呢個廚房嘅話面積嘅話都要去到6-7個平方噶，而且嘅話到時呢個嘅話都可以擺埋一個雙門冰箱哦。呢個位置啊可以睇睇哦。而家嘅話呢個項目嘅話做活動哦，價錢嘅話就係6500蚊一個平方就可以攞下噶啦，而且要裝修都可以嘅，可以認揀嘅，即係可以帶裝修，可以帶毛坯賣嘅，都係睇你選擇噶啦哦。即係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噶啦。呢個客廁嘅話，到時嗰啲飄窗嘅話，都係同樣係全贈送嘅，唔納入面積噶啦哦。就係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，我哋呢邊睇嘅話，就係一個我哋個
次喎客房嘅哦，可以睇睇哦。呢個客房個空間嘅話都有12、13個平方哦，加埋嗰個飄窗嘅話，飄窗都有2-3個平方規，但係佢係屬於正送嘅，5萬人面積嘅。到時我哋一入到嚟呢個位可以做埋衣櫥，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嘅話，佢係屬於一個陽改房嘅。但係你屋企房間夠用嘅情況下，呢度可以打造為一間書房嘅，我都唔錯下嘅。如果屋企有 B B 嘅情況下，呢度用嚟做一間 B B 房都 OK 下嘅哦。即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啦哦。呢個主人房相對嚟講，佢啲空間感嚟講就係比較足好多嘅哦。可以睇睇，首先1.5米左右嘅大床，加埋我哋個嗰個應該有1米左右嘅一個衣櫥啊，同埋加埋2個50公分嘅床頭櫃，呢個位置都仲有咁闊落下嘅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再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喎大嘅洗手間噶啦哦。同樣哦，屋企有老人家或者做咩嘅情況下哦，咁樣就會比較好多嘅。即係而家呢個開發商嘅話，做活動啊，即係6500蚊一個平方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嘅話，首期嘅話都係幾千蚊就可以上車噶。所以對於一啲哦就唔想俾首期啊咁樣想輕易上車啊，即係咪就比較方便好多嘅咯。而且嘅話每個月月供都係2000蚊哦，所以相對嚟講仲係冇乜壓力嘅。對作為我哋剛需哦，即係需求嘅話，直接可以上車噶啦。而家我哋去睇下我哋呢個小區園林嘅一個情況啊。Hello， 而家嘅話我哋就嚟到我哋小區一個園林啊。佢呢個園林嘅話做得比較有特色啊，而且佢做咗雙重園林噶。所以隨住我哋嘅鏡頭可以睇睇哦。佢呢個園林雖然係細嘅話，但係佢基本上個配置嘅話全部都齊噶哦。我哋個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睇下我哋下面嗰一層嗰個園林嘅情況啊。包括雖然佢比較細啲仔哦，但係應該有嘅就一樣唔少噶哦。可以睇睇小朋友遊玩嗰啲啊，同埋涼亭嘅配置都有嘅話。而家我哋呢個項目嘅話，佢哋會用高鐵站嘅話，都係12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。而家開發商搞活動哦，6500蚊一個平方就可以攞下嘅，而且裝修同埋毛坯嘅話都可以任揀噶哦。而家我哋就係去帶大家去了解下周邊呢啲商業情況啊。Hello， 而家嘅話我哋就係嚟到我哋位於我哋呢個項目1點幾公里，即係揸車嘅話6分鐘就可以去到嘅一個商業哦。呢度嘅話就係屬於我哋會用嘅一個地標哦，叫謝1中心啊，可以睇睇啊，係咪比較高大上咧？而且睇下我哋周邊一啲有飲食啊，即係話出行環路啊呢啲啊，基本上呢度一站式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。而且呢度去到惠陽高鐵站嘅話，同樣都係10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嘅，所以喺呢度購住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噶哦。如果有心水加我微信帶你睇。